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港產同索萬之大叔剔馬。嗱，講今次賽事咧，就香港賽事啊，星期日啦，咁啊跑11場嘅草地賽事啦。咁啊，星期六咧都有越洋轉播賽事啊，南域馬場啊，即係跑足10場噶。咁啊，即係咧變咗咧，其實星期六日咧都好多賽事俾你賭啦。咁啊，澳洲馬咧，因為而家咧都係咧當地嘅秋季嘅即係重頭戲嘅日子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即係其實你見到就好多好馬都喺度出嚟跑啦。咁相反咧，今個星期日咧，香港咧就係啲即係大賽期中間嗰啲陣痛期啦，咁就唔係太多嗰啲好高班嘅賽事出現。咁啊嗱，最近咧馬圈咧，香港馬圈咧，即係一定嘅消息就係阿莫雷拉翻嚟啦，咁啊做阿方嘉柏主帥啦。咁啊啱啱嗰次谷草咧，咁啊出9場賽事出足晒啦，咁啊4 win，咁啊都超額完成啦，即係莫雷拉、方嘉柏都係4 win，咁變咗咧一下子咧，方嘉柏咧喺練馬師個龍虎榜咧，咁啊抽咗上嚟，咁啊追到同廖康銘咧同一樣嘅頭馬數字噶啦，咁啊當然啦，廖康銘嘅亞軍就多少少啦，咁啊排第一。咁但係今次咧，咁啊當然啦，田草就唔係方嘉柏嘅，即係嗰個最首本路程啦。咁但係其實你見到莫雷拉今次咧都冇揾外線坐騎，咁啊全部都係咧幫阿方嘉柏騎啫。咁啊，但係其實你見到咧，另外一位咧，即係4字頭嘅頭馬數字嘅練馬師啊，希斯啦。啱跟住呢個星期日咧，11場賽事咧出足晒嘅，咁咪頭場得6隻馬跑，有3隻馬都係佢嘅。咁老實講啦，都係包辦，都係諗住可能包辦頭3名啦。咁即係起碼有 win 喺手啦嗰度。跟住你仲有嗰啲馬咧，跟住呢滿樂城啊，跟住個後邊有一堆啊魅力之耀、深紅紅嗰啲，都係有啲機會嘅馬嚟嘅。咁可能咧都會連場搏殺啦，大衛希斯。嗱，咁啊呢條片咧就想講個尾場噶，咁尾場咧就跑2班嘅1,200啦。咁嗱呢場咧賽事評分區域咧就100分至80分嘅正常分區啦。咁啊頭牌咧就100分嘅顏色之王啦。咁最低分就係有呢個81分嘅飲杯、閃耀天河同埋巴基之星啦。咁就所以理論上冇馬蝕榜嘅。咁啊講下馬先啦，1號馬顏色之王，我覺得呢隻馬就其實就跑1000咧，真係好勁啊！嗰種後勁咧，即係風捲殘雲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問題就係你成日咁被動跑法咧，好多時咧就追唔切啊，係嘛？呢個你咁短途賽事，咁啊，跟住咧好似上場咧跑谷草啦，1,200，咁啊留到喺嗰個位置咁追上嚟，咁啊追唔到個翠紅，咁翠紅啊走先啦，賺咗少少個跑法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顏色之王咧呢個情況咧都會不斷會持續噶啦。咁啊而家仲要咧孭咗頂磅喎，135磅啦，有100分啦，12檔，咁就一定係留到包尾嘅啦。咁啊你即係除非當日咧就非常之快步速同埋好利後上嘅啫，因為你都幾難贏嘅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佢嘅其中一個弱點啦。咁啊跑翻直路咧其實好啲嘅。其實我本來諗住，會唔會可以跑杜拜嗰啲阿喬斯短途錦標咁樣啦，向住啦。咁啊冇啦，冇向住個方向去進發啦。咁同埋可能咧都係因為個即係當地局勢問題啦，好多因素啦咁樣。佢可能個評分又未去到個區級別啦，但係其實佢都係應該喺路向上，都係應該跑啲級制賽噶啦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就跑1,200米咁135磅12檔就幾難發揮噶，因為佢又未證明咗自己咧喺1,200米一啲好強勁嘅時間同走勢啦。2號馬信心星莫雷拉嘅坐騎啦，方嘉柏。咁但係呢隻馬就嗱咁長133磅啦，咁今季咧都3 win 噶啦，咁一路咁贏上嚟。咁啊，其實老實講，你黃志宏啦，我覺得即係呢隻馬就相對容易發揮啲嘅。咁黃志宏騎佢咧，咁啊都交出水準嘅。咁今場咧俾阿莫雷拉騎啦，冇磅減情況，即係咩33磅9檔。咁我覺得就會，因為佢又係嗰啲唔係好即係你感覺上係1,200、1,400馬啦，但係1,200好似成日咧會都跑得近。但係你話係咪好穩健咧？咁樣贏到馬咧，我就有少少擔心。同埋冇咗磅減啦，我就覺得呢隻馬可能今年用得多啦。咁真係考下莫雷拉啦。咁莫雷拉咧，咁啊剛剛谷出賽事發揮得好好咯，賽事好多馬喺外檔追得好好啦。咁但係1,200米呢隻信心星可唔可以啦？
三號馬華麗再勝啦，咁呢隻馬得就去到呢個分咧，真係有啲阻力啦。咁啊，今季唯一場頭馬都係泥地度得到嘅啫。咁啊喺泥地今年咧，其實跑兩次就一 win 一 Q，相反跑草地賽事咧，全部三甲不入噶。呢樣嘢要大家留意啦，即係可能咧呢個即係呢個分都係有啲阻力啦。咁但係問題咧，香港咧高班泥地賽事就都比較欠奉噶。咁啊，所以嚟緊咧可能但係佢都要跑噶。咁啊，即係純粹減一分啦，再奧爾文11檔都幾難跑嘅。四號馬自強不息，咁呢隻馬就季初嘅時候咧去到首爾啦，贏咗個三級賽啦，但係咧就受到個懲罰性罰分加14分。咁你老實講啊，佢本身喺即係喺2、3班呢個區間度喺香港上季咧都係好艱辛咁樣，即係不斷捱嘅都要，即係就算跑到首本泥地都唔係一定得㗎。咁你仲要咧咁樣無端加14分，咁即係叫啲人以後唔使出去跑啫。你話嗰陣首爾三級賽係，但係問題個水準係咪真係咁高，要值得加14分咧？我即係值得商榷咯，係嘛？即係加去8分至10分，我覺得恰可嘅，加14分就有啲誇張啦。咁啊，變咗咧，佢而家咁樣咧，喺呢個分咧，咁啊翻嚟坐馬監噶啦。咁睇下坐幾多年啦。不過老實講，可能跑下跑下咧，到出年可能都唔係好得，就可能要退役噶啦。因為而家6歲噶啦嘛。咁啊，我覺得就真係，我覺得呢個加14分係咪真係有必須同埋真係合理咧？咁樣。5號馬翠紅，乜艾少奶都幾得意喎。嗱，其實佢呢場都兩隻馬可以揀噶。咁啊，分別係5號翠紅啦，同埋7號嘅勁進輝煌。咁雖然呢兩隻馬都啱啱贏完馬啦，但係勁進輝煌講贏緊田祖千二啦，但係翠紅咧講贏谷草千二嘅啫。仲要嗰日咧，廖康明咧係全個馬房狂，即係成手馬搏殺5 win 嗰日嚟嘅。咁啊賺咗咧，有少少賺咗形勢啦。咁啊，谷草啦，對手唔係咁強嘅情況之下先贏到嘅啫。咁啊，而家過嚟田草千二，咁其實今季都跑過一次啦，咁啊中中挺挺啦嗰場，咁啊艾少禮，咁我艾少禮覺得嗰場咧，其實可能發揮得唔係咁好咧，咁啊即係今場會再跑得好啲咧，咁啊我又唔敢講，但係睇佢嗰啲咁嘅跑法咧，都係呢分都差唔多噶啦，因為又唔係真係好有着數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咁啊，當然啦，喺個即係第三隻角度，我都係覺得，如果翠紅同勁進輝煌，我都係揀勁進輝煌啦。呢隻馬講緊田草有積支持，今年就減咗咁多分，到嚟85分先贏到馬，而家先升翻去91分啫。咁其實都仲有啲空間可以跑得好噶。咁但係佢冇，咁啊艾少禮揀一隻翠紅，會唔會真係心中有馬就真係得咧？6號馬魔術控制，咁呢隻馬就嗱上季啊，咁啊其實而家又唔好老啫，5歲即係5歲馬啫。但係上季咧3 win 之後咧，咁啊一股銳氣咁樣上嚟，跟住就冇乜表現啦。但係佢講緊咧，佢啲表現全部都係田草1000啊。我覺得佢情況有少少似啲顏色之王咁啊。咁啊，真係田草1000啱跑啲田草1200咧，可能完全兩個世界嚟嘅，未必得噶。咁啊，而家個分咧比季初減咗成13分噶啦。咁啊，去到季尾會跑翻啲直路1000，去跑得好咧咁樣咧，希望佢可以咁樣嗱，即係我覺得始終都真係5歲馬啫，又唔係即係感覺到好退化，只不過可能啲路程唔係好啱跑。7號馬勁進輝煌啦，布文嘅坐騎啦，咁啊上場啊艾少禮，咁啊幫佢贏到馬啦。咁布文咧其實都即係冇騎過呢隻馬嘅，第一次騎噶。咁啊呢隻馬就我覺得上場嘅時間就非常之出色啦，1分7秒幾。你唔好講緊佢啲場地快唔快嗰啲咁嘅嘢先啦，佢真係做緊1分7秒74俾你嘛，即係唔係7分7秒8或者9嗰啲咧時間，1分7秒74，呢個真係啲級制賽時間嚟噶咯。咁啊贏噶嘛，標之星河啦，燈膽將軍，老實講，標之星河同燈膽將軍擺落呢場度，你都覺得佢熱門啦，係嘛？呢場咧就即係講呢場啦，尾場呢場啦，田祖千二米咧唔係咁強嘅咋。咁啊你睇到布文，但係布文跑短途我又要打折扣，呢樣嘢就慘咯，所以就都諗下，唉點樣咧咁樣，再諗下有冇啲更加好嘅選擇啦。白馬維港智能，咁呢隻馬就真係上季啦，去咗個中山跑完之後咧，咁啊個分因為太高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冇辦法啦。咁啊即係上季減咗季分，其實都唔係減得好多，先減咗12、13分。今年啊再發力啦，再繼續出力啲減分，減20幾分啦。咁但係問題呢啲馬咧，真係要跑翻到個形勢，即係令到自己跑翻，即係跑翻起隻馬先再跟啦。咁啊，都唔關事話咩練馬師唔練馬師問題啦，而隻馬都未跑得翻嘅時候咧，你見到評磅員都好狠心啦，一減4分，其實都好少可啲咁高班馬咧，一跑一場就減4分嘅。咁啊，呢樣嘢就要留意翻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即係可能都要啲時間啊，呢隻馬仲係要
同埋啲分可能要再向下望多少少啦。九馬扶搖世勁啦，連場跑得好啦呢隻馬，但係講緊咧嗰啲賽事都係三班水平嘅啫。咁啊喺前邊咁樣放翻嚟，咁啊做1分8秒45左右。咁如果你計死數咧，1分8秒45，咁你嘅勁進輝煌咧1分7秒7幾喎上場，差唔多成秒喎，即係級數咧其實有啲距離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喺跑法主動呢樣嘢值得一讚啦。咁嗱，而家呢場咧對手又唔係咁多，會唔會又可以上到嚟咧？但係問題3勝2咧，一定係有個阻力嘅。10萬馬飲杯咁呢隻馬就其實都好飄忽下，你覺得佢會唔會谷草即係短途好啲咧咁樣？咁啊而家咧咁啊一路咁樣跑1200啦1000咁樣，咁啊而家咧咁啊今次咧過嚟田草跑1200啦，我感覺上去谷草好似會好啲嘅。你見到最近3 win 咧都係跑谷草嘅呢隻馬，咁啊跑田草咧又唔可以話佢唔得嘅，但係就真係好似欠缺啲剎着啦，放一段又冇啦。嗱，但係呢場咧佢有啲，我覺得咧都係會控制影響到個成個局勢咧，就係佢放唔放頭啊。如果佢放頭嘅話，就會有機會頂住隻9號馬嘅扶搖世景啦，咁啊會有影響咗，同埋可能有機會扯快咗個步速啦，呢個要留意翻啦。11號馬閃耀星河，我覺得呢隻馬咧高度留意啦。嗱，呢隻馬其實就4歲馬啦，咁啊跑過幾場，咁啊熱咗2場身之後咧就連贏2場周俊樂。咁啊上場咧，咁啊你話跑第5啦，輸3個馬位，但係留意翻啦，入直路嗰下咧喺個內檔咧想趌出嚟，咁但係咧就俾出邊嘅燈膽將軍咧潘頓咧封咗佢個位。咁封咗佢位之後咧，焗住咧佢要咧喺天天同樂裏面個閘位度捐上嚟跑到第5，其實個位都好窄下噶，咁啊可能都好直，即係都知道唔得啦。周俊樂咁樣都騎都有騎嘅，但問題就都可能都冇辦法啦，可能當食一場呢個2班賽事嘅步速啦。今場咧適應咗場之後咧，咁啊116磅，咁啊周俊樂騎唔到啦，咁啊唯有焗住俾阿巴道，但係巴道最近咧手風都好順噶，115磅嗱，如果同一樣情況咧，即係嗰啲3班上2班情況咧，我就寧願入閃耀天河就會好過隻扶搖世景啦。始終適應咗一場嘅2班步速咧，呢樣嘢係我會加分嘅。咁當然啦，睇翻臨場嘅賠率啦。咁啊，我都覺得應該扶搖世景同閃耀天河差唔多賠率噶，所以我會減翻閃耀天河稱高少少啦。12號馬巴基之勝，咁呢隻馬就嗱，其實連續2場可以跑得好噶啦，但係講緊2場都係3班啦，咁啊時間亦都麻麻地嘅啫，咁啊1分8秒45左右啦。咁啊嗱，咁今場咧，因為咧咁啊上班啦，孭住輕穩116磅啦，奧爾文跑唔到噶啦，俾田泰安。但係田泰安跑短途咧，我最唔中意一樣嘢咧，佢嗰個騎姿態度太大動作啦，好多時咧都會令到隻馬咧，即係可能咧想發力嗰下咧就。即係唔係好食到隻馬咁啊？可能佢呢個跑法咧，跑泥地咧，即係咁熬隻馬咧，會有幫助啲。但係跑短途咧，我田泰安而家咧越嚟越大步幅啊！咁啊，即係嗰個騎馬幅度太大，咁啊唔係咁好啊！咁一檔田泰安，咁我都有少擔心佢其實係咪真係有2班速度可以頂住嗰啲出邊嗰啲扶搖世勁啊，或者係可能翠紅啊、信心星啊嗰啲馬啦。咁啊，我就唔係咁睇好佢噶啦。嗱，尾場呢場咧2班1200啦，我覺得就可以諗下咧。咁啊，揸膽我都揀翻隻11號閃耀天河啦。第一呢場咧唔係嗰啲特分區域咧，唔使蝕磅啦，呢個賺到賺到少少啦。跟住5檔，我覺得就好過上場檔位少少咧，即係佢可以咧向外望少少啊，即係唔好俾上次咧俾隻燈膽將軍咧咁樣壓住攞入去內檔跑。同埋老實講，上場啲燈膽將軍已經冇咗呢度，咁呢個同場其實只不過咧有隻咩啫，勁進輝煌啫。咁但係因為勁進輝煌咧上場贏咗馬啦，就變咗有個讓步差距咧多6磅嘅。咁雖然咧今次冇咗周俊樂啦，少咗2磅減，但係其實咧我覺得都係有啲着數。同埋我覺得即係如果呢場裏面啦有得再向上望空間比較多啲咧，都係閃耀天河啊，所以揸膽要翻隻11號嘅閃耀天河做膽先啦。腳咧我就要翻隻勁進輝煌啦。喂，老實講呢隻馬今季即係呢2季唔好話今季，唔知今季呢2季啦，咁啊其實都一路減分啦。上個季尾都想減下分，但係呢一路近都減唔到分。今年啊立定心腸，一路咁樣減落嚟，咁落到減到81分之後咧，其實場場都喺度噶。咁難得咧呢啲馬咧贏啊跑得近咧，都一定有啲賠率噶。咁啊，其實你見到咧即係嗱
前嗰幾場咧4倍5倍，上場夜馬有72蚊啦，我覺得就上場跑得好好噶。咁當然啦，今場有個因素就冇咗艾少禮啦，會艾少禮會揀馬騎啊，即係覺得翠紅好啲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始終即係睇佢上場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冇理由啊。我都偏向相信隻7號嘅勁進輝煌會好過隻5號翠紅嘅。咁所以第一隻配腳揀翻隻7號嘅勁進輝煌啦，第二隻配腳都冇啦。扶搖世勁，你成日話佢即係可能3升2唔夠班啫，即係我講啫嘛，係咪先？可能唔係咧，可能根本仲有空間咧。咁啊，同埋上場佢都贏得都幾夠輕，即係都有啲細嘅，即係有啲即係有餘未盡感覺啦。咁啊，今場咧，我覺得就可以再拖翻去住咯。咁如果你話佢同隻閃耀天河咧，我就稱隻閃耀天河高少少，因為始終個跑法彈性啲，可以追馬啦。扶搖世勁得一尾啦，前面放頭啊，咁啊可能會蝕低少少啊。咁尾場咧，咁啊呢場2班1200米啦，我心水推介咧就用呢個11號嘅閃耀天河做膽啊，馬連人位置 Q 啦，就拖翻啦呢個7號嘅勁進輝煌啦，同埋9個扶搖世勁啦，1拖2啦。今日冇揀莫雷拉，因為我覺得信心升9檔好似難跑少少啊。咁尾場咁啊2班1200米嘅心水推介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再見。